因為主，你係列國之上嗰位嘅主，你係創造萬有嗰位嘅神，所以主萬國都係從你而出，你藉着亞伯拉罕，你只係出到萬國嚟到我哋當中，所以主多謝你嘅揀選，揀選你到每一個嘅人進入喺你嘅國度嘅當中，係喺耶穌基督你愛子嘅國度嘅裏邊，所以耶穌願你嘅愛厚厚澆灌喺我哋眾人嘅當中。主特別今日當我哋有一班嘅印尼嘅姐姐喺我哋當中嘅時候，主俾我哋看佢哋為寶貴，係寶貴，因為耶穌你看我哋每個人都係咁寶貴嘅時候，佢哋呢一班縱然係喺印尼嚟到當中，但係仍然喺上帝你眼中係看為極為寶貴嘅人，所以主願你親自去堅立佢哋嘅身份，俾佢哋知道佢哋雖然喺裏邊咧係服侍緊一啲嘅唔同嘅家庭。但係同樣佢嘅身份都係尊貴，佢係我哋嘅弟，佢哋係我哋嘅姊妹，係我哋咧係喺神家裏邊咧嘅家人。所以主俾我哋見到佢哋嘅時候，俾我哋懂得點樣愛佢哋，俾我哋懂得點樣去尊重佢哋，俾我哋懂得點樣同佢哋相處，以至到上帝你嘅國度就喺我哋嘅當中，你嘅國度就喺我哋嘅家庭嘅當中。所以主願你嘅愛厚厚澆灌臨到，亦都主特別祝福我哋當中有穆斯林嘅背景嘅耶穌，我求你額外加倍嘅能力保護喺呢啲嘅人嘅身上。主願你嘅聖靈親自恩膏佢哋，保護佢哋對你嘅信心。主無論佢哋面對任何嘅挑戰境況都好，佢哋知道神啊，你會與佢同在，就算呢個嘅日子再壞都好，上帝你係嗰位不離不棄嗰位嘅主，所以主你嘅足印會同佢一齊，你自己嘅保護，你親自聖靈嘅同在都同佢哋一齊。所以主我哋多謝你，願意你親自堅固你嘅信心，並且釋放天上大喜樂、大平安都要臨到喺你身上，以至到無論佢哋面對任何即係信用嘅逼迫或者任何嘅變遷，佢哋都知道上帝你係佢哋嘅上帝，上帝你同樣係我哋每一個人嘅上帝。主我哋多謝讚美你，好叫我哋以後咧見到我哋每一個姐姐嘅時候，
主，佢哋就係我哋嘅家人，俾我哋能夠彼此互為肢體，彼此嘅相助。因為主呢個就係你嘅國度，就係你嘅天國，你嘅天國就要臨到人間。主，我哋多謝讚美你，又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能力，常與在座每一位弟兄姊妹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好想咧，我哋都弟兄姊妹離開呢個嘅禮堂之前咧，好想你最少咧祝福我哋五位嘅姐姐好嘛？即係嚟到前邊祝福佢即係好想咧係奉耶穌嘅名祝福你即係有平安有喜樂喺香港嘅當中，以至到將佢嘅祝福咧真係展出嚟嘅好嘛？鼓勵你即係嚟到當中咧去到祝福佢哋因為佢哋係你嘅家人。弟兄姊妹唔好咧去即係失去咗呢份咧祝福人嘅時間。